公結婚啊嘛，生活得幾好啊嘛。咁咧佢人品又好又勤力，個樣佢又生得好喎，又有學歷喎。咁我哋結婚之後咧就生到個仔。我媽啊同我老公佢哋都好滿意啊，其實我自己都好開心啊，兩公婆都。咁你知道疫情呢段時間好難啊嘛，係咪先？咁我阿爸爸咧以前係開餐館嘅，可能疫情即係個時期間咧啲生意比較難做啊，咁我哋就關咗啦。後尾咧疫情開放咗之後，屋企人咧就嗌我同我哥兩個即係兩家人啊，一齊合資開咗一間超市仔。嗰時咧生意都幾好嘅喎，唔錯。我大哥大嫂咧就出大部分錢咯，然後我哋兩公婆咧都投資一啲，咁我同我老公咧就喺超市幫手咯。後嚟咧收入穩定嘅比較啊，我就同我老公商量想生個二胎啊。嗰時我平時咧基本都係喺屋企休息噶嘛，咁我老公咧就喺超市幫手。咁喺我個胎5個月嗰時啊，有一日啊，我老公啊用貨車即係車我去醫院檢查啊嘛，產檢。咁佢要返超市攞啲嘢喎，佢話呀，就嗌我產檢完等佢啦。好快就到我檢查啦，我檢查完之後咧，等咗佢半個鐘都冇見返，我就打電話俾佢啦，直接嘅。當時我老公又冇接電話，咁我就打俾我大佬啦，佢又話佢去咗入貨啦。咁當時我大佬就叫我打俾我大嫂。咁我打俾我大嫂，佢都冇接。後尾我就打去咗超市啊。咁超市嗰時咧冇咩人，咁我咪直接行入去揾我大嫂咯。咁喺入邊嘅休息室嗰度咧，即係我聽到我大嫂喺度嗌嘅聲啊。咁我咪好奇咯，就拱門咁樣去睇下咯。你知唔知啊？我老公啊同我嫂喺入邊搞嘢啊！你知唔知當時我激動到宮縮啊？你知唔知啊？我即刻打電話俾我大佬啊，同埋我屋企人啊。咁點算啊？後嚟咧，我大嫂就俾我大佬打咗一餐，而且咧仲俾我大佬啊趕咗佢返外街啊，唔知醜真係啊！我大嫂真係好唔知醜啊！後嚟咧仲同我大佬啊即係辦咗離婚啊嘛，我大佬同佢啊。咁即係話你唔係2+1，係你大嫂咧就你大嫂係同你老公有嘢嘅。係啊，佢發姣啊嘛，勾引我老公啊嘛。佢發姣，佢勾引你老公，然之後咧，我老公好純品嘅，肯定係我大嫂即係誘惑佢啊，勾引咗佢啊。如果佢唔係勾引我老公，咁如果你老公唔壓低個頭咧，點可以受人哋勾咧？咁我大嫂姣啊嘛，佢姣之燉篤啊嘛。佢姣之燉篤，咁即係話咧，個個人對你老公姣咧，你老公都可以咁樣擒青噶啦喎。咁係個男人見到咁樣都會即係話會上去啊嘛。咁即係話咧，咁即係話你老公有冇問題啊？你自己覺得？我覺得冇啊，佢好純品噶。然後咧如果即係佢唔勾引我老公啊，我老公都唔會咁噶。當時我老公啊仲直接即係向我跪低啊認錯啊，佢話我當時有咗。咁我大嫂咧不斷咁樣勾引佢，仲唔知醜咁樣喺佢面前做嗰啲曖昧嘅動作啊，然後佢先話控制唔住嘅啫嘛，佢就嗌我睇起嗰個仔同埋未出世嘅 BB 份上原諒佢。咁你有冇原諒佢啊？你問我要唔要原諒佢定係點樣啊？呢個姐姐。唉，我家公家婆咧就對我好好，佢話咁咧我咪原諒咗佢咯。咁我大佬嗌我同佢離婚，我又冇同喎。我當時都想同意離婚嘅。咁後尾咧我生我細女嗰時，我哥都冇過嚟飲我女嘅滿月酒啊。就因為我大嫂嗰啲嘢，我大嫂真係太衰格啦。因為呢件事你大佬冇過嚟飲滿月酒，你怪你大佬定係點樣？我都話冇，我冇怪啊，怪我阿嫂啦。怪啊，怪你阿嫂。係啊，我老公比較純品，怪啊真係怪我阿嫂啊。咁後尾咧因為平時咧依家即係超市啊嗰啲都係我去噶嘛，咁我老公啊平時依家唔敢過去啦，見到我大佬怕啊嘛，唔敢過去，唔敢面對我大佬。然後我老公喺屋企啊玩咗差唔多成年啦喎，你話啊？玩咗成年咁點啊？後尾我咪嗌佢去做嘢咯，佢又唔肯，即係唔肯落嗰個面啊！可能因為以前咧假假地都係個超市仔嘅老闆啊嘛，依家佢有個兄弟話想同佢合資搞啲中藥養殖喎。
我依家手頭又冇咩錢喎，我老公就講話啱喺佢朋友度借咗錢，咁依家仲差20皮嘢啊左右，咁我本嚟就想翳我大佬噶啦，但係咧喺中秋嗰時啊，喺中秋前一日，我老公咧就去咗 KTV，我有一個朋友咧就話我大嫂都喺嗰度喎，你話我嬲唔嬲啊？然後我去質問我老公啦，我老公話我唔信佢喎。如果係咁樣嘅話，佢話佢都唔想做人啦喎。佢話成時俾人哋懷疑好攰嘅。你老公話唔想做人啊？係啊，佢話我成時懷疑佢，佢話佢唔想做人咧。其實我都知係我大嫂佢咁勾引佢嘅。即係佢話佢唔想做人啊？係啊。再問多聲，咁點解佢仲繼續做人咧？你成日懷疑佢仲活喺度啊？唉，係因為佢即係我大嫂啊嘛，勾引佢嘅，肯定係啊。咁但係問題你都唔信佢咯，佢都話唔想做人咯，咁佢點解仲活着啊？唉，我都唔知佢啊咁樣啊。咁就係咯。佢話佢放唔低 BB 喎。佢話放唔低，即係話佢唔會瓜釘啦，所以你安心啦，你安心同佢白頭到老先得㗎，姐姐。我依家，但係我又依家咧又因為我哥。即係我驚我哥啊，又知道我嫂又嚟勾引我老公啊，咁我都唔好意思再向我哥開口借嗰20萬啊！依家我都唔知點算。你揾啲人嚟評下佢啊！呢個你嗰個往後餘生。你好，我想問係一個巴掌拍得響㗎嘛？拍一個巴掌拍得響嘅，因為我老公個人唔係咁噶嘛，姐姐。牛頭唔飲水撳到牛頭低咩？撳牛食水係食唔到㗎喎。我老公好純噶嘛，因為我老公真係好純嘅。點純啊？純過牛奶啊？差唔多啦，係主要都係我大嫂，主要係我大嫂勾引佢。你老公已經係出咗問題啦嘛，你唔好講人哋點啊！一個男人如果佢係唔睇得上你嘅，你點甩咗條褲咯，佢就唔會睇上你㗎。但係咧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同我做嘢嗰時啊，都面紅㗎。佢同佬諗下啦。唔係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佢同我做嗰啲嘢嗰時都面紅㗎。你話佢順唔順啊？佢係充血上腦，佢咪面紅。我咪想問下你今年幾大啊？我今年29啊。好心你諗住唔好咁同我上下年紀嘅啫，我細你1年啫喎，姐姐。唉，真係㗎，我老公咧。即係同我做嗰啲嘢都面紅，你哋話佢順唔順啊？你哋個個話佢順唔順啊？你哋覺得啦？自欺欺人啫！你喺度啊！如果係我直接發咗佢咯，講你聽咯。落去啦，衰姐姐個，我只但係講呢幾句説話咯。嗱，你聽唔聽得到人哋講嘢啊，姐姐？你聽唔聽得到人哋講嘢？但係我嫂咧真係好姣啊嘛！如果佢唔去勾引我老公，點解會咁喎？係咪先？我嫂呢個下邊嘅呢個姐姐係邊個嚟㗎？係我嚟嘅。你好。你我清風姐，你講下呢個你貓叫嘅嗰個。係啊。嗱，邊隻貓唔食魚啊？你隻貓都食魚啦。靚女，可唔可以聽我講啲古仔你聽下？可以，你講啦。嗱，你個老公咧同你個大嫂咧唔係一日㗎啦，已經係一段時間㗎啦。佢叻到咧拱你去產檢，然後殺一個回馬槍翻去。又知道你大佬係去進貨嘅，咁啊翻去同你嘅大嫂咧，就喺呢個唔係落雨嘅晚上啊，係冇人嘅空屋嗰度乾柴烈火。點知你又咁快搞掂，又翻去見到，咁佢又冇辦法之下咧，就跪喺度求你，跟住咧就食軟飯，借啲意唔出去做嘢。但係我老公話得一次嘅啫喎。你唔好講得一次，你聽我講埋個古仔先。然後咧就食軟飯，食到咁上緊咧，又想同翻你個大嫂一齊，就想呃你20個，然後咧就一腳伸開你，同你個大嫂就相宿相妻。嗱，你諗下會唔會係咁啊？嗱，其實咧係主要係我大嫂啊，成時你唔好話將呢啲責任推向你大嫂出嚟。你如果你老公係冇，我老公就係得話一次。我老公話係佢成日勾引我老公，然後咧佢就忍唔住犯咗一次，就咁啫嘛。你清醒下好唔好啊？你成日話你老公話
你老公明明出咗軌，佢話佢冇出軌，你又信？你都唔知我你大嫂真你老係好公姣㗎。你老公話我唔係懶㗎，我落唔到個面咋，我點都係一個借俾佢。你清醒下啦，靚女。唔係㗎，你哋聽我講啦。你知唔知我大嫂好姣㗎嘛？我老公就係忍唔住犯咗一次。我真係唔講假話㗎，我係佛山三水人嚟㗎，我冇講假話你㗎，唔講真係啊。假話，我冇話你講假話，係你老公三水人啊！假三水你有冇聽過最出名係乜嘢啊？係咩啊？你話俾我知。咁你話你三水啊嘛？係啊，我係三水人嚟㗎。三水喺佛山嘅咩？係啊，係啊，佛山而家三水啊。歸咗佛山啊，三水發唔發達啊？南海順德三水啊。高明都係歸順德啊，依家。啊，高明你都識啊？咁應該係啊係三水人嚟嘅。咁如果係咁樣嘅，係啊，高三水明啊，最出名係咩啊？全城啊三水最出名係禾花獎，你繼續講。語言識別唔到係咪？跌咗啊，跌咗啊，係嘛變？翻上嚟啊！啊，呢個坤濤係做乜嘢啊？連咗上嚟。你好啊，阿坤哥。我係超姐姐你好。係點樣咧？分享你嘅故事啊，定係點樣？乜佛山三水唔係出名嗰個臭屁醋嘅咩？都係啊，仲有個香瓜嘅咩？係三水香瓜係好靚嘅，但係仔講到佢老公幾純品幾純品，根本上佢老公已經係出咗好大問題，寫幾得佢肯定係俾個人咧迷到佢暈暈頓頓啦。係啊！我話佢老公好靚仔，好斯文嘅咯。女，你真係隻豬嚟嘅，真係人頭豬腦啊！你直情係。我睇下呢個係咪佢嚟嘅？喂，係咪你啊？你老公講到佢老公幾純品幾純品，你阿嫂幾姣幾姣。係咪你啊？唔出聲啊呢個嚇，又係佢嚟㗎，佢剛才都係咁㗎。係咪你啊佢可能？信號唔好啊。係咪你啊？係咪你啊？係咪你啊？唔係佢喎，唔係啊，佢剛才都係咁㗎，成日自己離開嘅。佢可能個信號有問題啊。喂，你好啊，李欣。係咪？有朋啦，嗰班嗰個女仔，你講佢做乜嘢啊？佢話佢老公似神品，佢老公似神品，佢老公都識叫佢 TVB 嗰咁，你話神品麼？好細聲喎。佢老公係我唔係查，咁有啲人話佢點樣嘅，我總要插旁敲側擊下噶嘛，我又冇問佢邊條村，係咪啊？我又冇問佢邊條村，咁呢個姐姐仔可能係真係一個戀愛腦啊！有冇聽得到啊？好戀愛腦啊！點戀愛腦法咧？佢都冇講啲乜嘢噶啦，係咪先？喺度瞓緊。講嚟講去都話我老公話話咩啊？咁我哋成日句句都我老公話咯，佢老公話出佢單軌係身啫嘛，得一次，佢話佢老公單身，佢老公話阿嫂幾姣點樣勾引佢，係咯係咯，講到點樣勾引佢，咁啊勾引到第二個，我係唔明成日以咧，為自己老公幾好幾好。唔係啊，如果係咁，我係唔明可能個咧信號唔好啊！你阿姐姐，如果你喺直播間嘅話咧，你不如聽聽人哋啊！你老公咧精神 PUA 咗你，你係一個柒懵懵嘅柒懵懵嘅，或者你係千金啦嚇，或者係你做咗一個小白花，真係嘅。但係你呢朵小白花唔係戴喺佢個頭奔喪嘅喎，你係俾佢遊劣嘅喎。真係噶喎，佢唔會死嘅。我啱先都同你講啦，佢唔會死嘅，你死佢都唔死啊！佢是你死啊！小圓姐姐，我係唔明白，佢話佢個嫂點姣點姣，咁係咪任何一個女人姣一下，佢老公就跟佢走嘅咧？所以呢句話咧，我就直接講咯。呢個姐姐呢，佢柒懵懵咁，人哋講呢句咧，佢就講佢就應呢句咯，啱唔啱啊？咁有人話嗰個死人主播唔好成日問佢係邊度，咁啲人係成日都話，哎呀呢個人聽翻都係嗰幾把聲啦，咁我咪問佢邊度噶咯，人哋都講得出佢係邊度嘅，咁你冇理由乜嘢噶，係咪先啊？你咪當聽故事咯，啱唔啱先？不過佢真係蠢噶喎，如果佢真人嘅話，佢真係好蠢噶喎，呢個三嘴妹。絕對係一隻人頭豬，你話係咪啊？我哋個個都係上位嘅，係得呢個頓身係咪先啊？咁即係得呢個姐姐仔咁蠢，我如果係咁樣，我心痛死啦！我寧願你係一隻犀利嘅狐狸，我都唔希望咧你係一隻人頭豬。
小圓姐姐，你下午嗰個大婆啊，同佢啊真係差得遠啊！係啊，真係㗎。你嗰個大婆睇人哋下午嗰個姐姐嘅啊，下午嗰個大婆啊，上嚟嗰個大婆啊，下午上嚟嗰個大婆咧都嚇到我死啊！唔係戀愛佬喎，人哋好精嗰個好喎，你睇。嘢啊，嗰個叻啊，嗰個叻啊，段位好高㗎，嗰個姐姐應該係碌過，即係喺社會度碌過嘅。佢唔碌過嘅話，佢都唔會走到今時今日咁犀利啦。個段位你睇一講鏟到嗰啲人半死，真係人哋大婆嗰個台型一兩句説話已經表達到出嚟啊！咁你冇辦法㗎，係咪先啊？呢個希望在明天你好係點樣咧？練錯可能佢嚇練錯啊！明天唔係連錯嘅，佢應該係想講下嘢嘅。啊，希望在明天，唔係佢應該係練錯咪啊！佢應該係練錯啊！唉，佢俾老公呃咗啊你！啱今日嗰個咧就係啦，晏晝嗰個咧就扮豬食老虎嘅，今晚嗰個咧肯定係俾佢老公呃到呃到半死㗎啦！你可以問下嗰個就扮豬食老虎嘅，但係依家嗰個咧真係豬嚟嘅，係咪啊，坤哥？係啊，同隻豬咁。係真係成隻豬咁啊！咁就係講到佢老公幾純品。嗱，靚女嗱，如果你喺直播間咧，我就同你講，你嗰20萬你真係要代揾佢，死都唔好俾佢啊！俾咗就冇噶啦，俾咗咪去揾。俾佢同嗰個大嫂兩個以後。